大家嚟就今日同我講個中四第12課入邊嘅 revision exercise 第10條嘅，咁呢一度咧就係一條將我哋要用嘅不同嘅方法啦，即係 sin formula、cosine formula 或者 heros 或者係1 over AB sin 呢4個方法融會貫通去做一啲題目咁樣嘅。好，咁呢度咧咁就可以見到 A 同埋 B 啦。咁呢度咧其實叫你揾 area 嘅，咁我哋如果去做嘅話，我哋點樣去處理佢咧？咁樣嗱，咁我哋如果要做嘅話咧，咁其實咧就係去做翻一啲邊啊、角啊，揾翻一啲先。咁你要留意嘅地方係乜嘢咧？要揾 area 嘅話咧，咁其實得兩個方法嘅啫，因為呢個唔係一個直角三角形啦，咁所以我哋就揾唔到一個底同埋一個高咁樣啦。咁所以唯獨是只可以用到啲乜嘢咧？就可以用到1 over AB sin C 啦，或者係就用得翻呢一個heros。咁所以咧，一係咧就揾兩條邊加一隻夾角，或者咧就3條邊揾齊晒，咁我就可以揾到個 area 啦。咁呢度咧我又用呢一個 1 over AB sin C 去揾啦。咁所以其實你可以留意到咧，呢度係有兩隻角喺度噶啦。咁一定係關呢兩隻角事噶啦，因為咧我哋只係知道 BC 呢條邊嘅長度啊嘛。咁所以一係揾 AB，一係揾 AC 嘅啫。咁如果我哋就咁睇嘅話咧，我哋要用到呢個12cm 嘅話咧，咁其實就代表我哋一定要揾到呢一隻角先啦。咁點解一定要揾到呢隻角先咧？因為呢一度我哋冇一隻格，我哋冇兩條邊嘅長度加一隻夾角嘛。如果你知道嘅話，咁其實一早已經可以揾得到呢一個面積啦。咁但係因為而家冇呢個方法嘅話，我哋冇兩條邊加一隻夾角嘅話咧，咁其實就代表我哋又唔可以用 cosine formula 去揾條邊咁樣啦。咁所以咧呢一度唯獨是只可以用 sin formula 啫。我寫呢度啦，嗱呢度如果條題目係冇寫 A、B、C 嘅話咧，咁你可以自己喺幅圖度加翻 A、B、C 啦。咁所以呢度咧，你就可以留意到啦。呢個係67度嚟嘅。點解咧？因為一個三角形入邊啦，我哋有齊晒兩隻角嘅話咧，其實最尾嗰隻角我哋都可以揾得到嘅。咁所以 angle BAC 咧就係加58度加55度係等於180度啦。咁 angle sum of triangle，所以 angle BAC 咧就會67度啦。好之後啦，咁你知道一隻角啦，佢嘅對角對邊啦，咁我哋就可以用到呢個咧，我哋就可以用埋剩翻得58或者55度其中一隻角咧，就去揾翻 AB 或者 AC 嘅長度啦。咁所以 AC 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就對翻58度啦。咁因為我係決定去揾 AC 嘅，其實 AB、AC 揾咗冇所謂，都可以計到同一個答案嘅啫。咁呢度決定揾 AC 啦。咁所以呢度啦，AC over 58啦，因為呢條邊對住嘅呢隻角就會寫呢個啦。12咧就會對住67度啦，就揾到呢一邊啦。咁我哋就可以解方程啦。咁習慣性寫嘅嘢寫咩咧？就係我哋要揾嘅 AC 就係要擺喺個左上角，即係我哋要揾嘅未知數擺喺左上角。咁就將個 sin 58度乘翻過去啦，咁你就可以解到個 AC 咧就11.0554302啦。咁我哋而家知道呢一條邊幾長啦 ，BC 係12啦，加埋中間隻角嘅話咧，咁你就可以用1 over AB sin C 就可以揾到個 area 就係54.3 cm square 啦。好，計10B 啦一樣，咁你115度對翻16，你已經知㗎啦，係咪先？咁但係因為要揾 area 嘅話咧，咁其實我哋就係要去揾到呢兩條邊中間夾住嗰隻角啦，咁即係代表係 angle ACB 呢一隻角啦。咁因為要揾 angle ACB 嘅話咧，要做多少少動作先嘅，要做啲咩咧？其實要做嘅嘢就係我哋要，因為你淨係知道115度對16cm 啫嘛。13cm 咧唔係對住 ACB 嘅喎，佢對住 ABC angle 呢隻 angle 喎，咁所以其實我哋只可以用 sin formula 去揾到 angle ABC 啫。咁如果你揾到 angle ABC 嘅話，其實我哋就揾到 angle ACB 啦，因為喺個三角形入邊知道咗兩隻角嘅話，就可以用 angle sum of triangle 去揾翻 angle ACB 啦，係咪先？我想要第一個步驟就係 sin angle ABC 啦，我哋揾咗隻 angle ABC 出嚟先。咁呢度 angle ABC 咧就47.4度或者132.6度啦。咁呢個好明顯要 reject 嘅，因為132.6度加翻115度咧係大過180度嘅話，咁就唔可以存在呢隻角啦。咁所以呢隻角要 reject 啦。咁即係你可以得出到 angle ABC 係47.4度。咁你做 angle sum of triangle 咧，你就可以揾到呢一隻角咧係17.57646363度啦。咁你而家知道就係呢兩條邊嘅長度加埋中間嘅夾角嘅度數啦，咁就可以用1 over AB sin C 去撳啦。咁答案咧就係31.4 cm square。咁所以你見到呢啲題目咧，基本上咧就係將你學過嘅嘢全部放晒落去。咁你要自己去判斷究竟要用啲咩方法，你就可以揾到啲角度啊，或者揾到啲邊長咁樣啦。好，咁呢一個咧就係一條好好嘅題目，係融合咗兩個做法咁樣啦，即係兩個concept 啦。咁所以呢一個咧就可以去嘗試多一次。如果你唔明嘅話，可以再睇多次啦。好，咁呢條片咧就到呢度。